夠差嘅嘢啦，更何況再多一個4個咧，係嘛？其實唔使驚嘅，俾啲信心自己係做到嘅，啊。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即係後邊要冷靜啲，慢慢做，睇到機會先打穿佢，唔好亂咁係咪都打穿佢？個機會嚟話啱啦，啱位啦，我哋就打穿佢。大家一齊去做，做翻咩？打穿佢，即係要升佢一程度。第二樣嘢咧就係嗰兩個輸佬啊，手緊要嘅。咁我哋未演 pace 嗰陣時咧，唔好落去住。佢哋 ready 啦，準備要交波啦，你先落去。咁嗰幾個防守咧追唔到你㗎啦，因為你快過佢咧，佢係追唔到你嘅。咁第一樣嘢，第二樣嘢，你係要我哋第一堂學咗啲咩啊？記得啊 ？PI、ID、SI。咁我哋要諗下，我走咗嗰個位，萬一我哋嘅隊友交個波俾我嗰陣時，我要做乜嘢先得㗎？我唔好顧住攞個波，又未諗到佢點去傳個波。我哋要諗晒成套嘢，因為呢個 form 咧，我哋係不斷去都係用呢個 form 嘅。一係就係俾呢個，一係就俾呢個，一係就俾呢個，係嘛？即係其實你哋要諗定嘅呢個。如果個波大力啲，你可能係咁樣攞啊，咁攞啊，即係其實嗰個變化唔係好多啫，所以要諗定先。個波嚟啦，我就即刻做嗰樣嘢，咁我哋咪比人快咯，係嘛？得啦嘛。咁第三啦，嗰個 full back 一定要走嘅。如果你唔走咧，你係帶唔開人哋嘅，同埋接唔到個波嘅。要同時一齊要行動先得㗎，你唔可以。其他隊友行動，你唔去行動，知唔知啊？你哋一定一齊行動，得唔得啊？當然咧，仲有啲小嘅即係技巧啦，即係譬如話嗰個 full back 喺邊嘅，我哋點攞波啊？嗰個中場落翻嚟點攞波啊？咁呢啲小技巧啦，咁你哋可以再得唔得？呢個係嘗試啫，我哋做標咧好多方法嘅，相當之多方法嘅，好多師傅嘅。不過感受下咯，其實我哋唔使驚嘅，我哋係做到，我哋只要係我哋有句説話叫做我哋大師，我哋係要用我哋嘅組織去破壞人哋嘅組織。我哋之前踢波咧就係我哋用我哋自己技術去破壞人哋嘅組織係唔夠嘅，我哋係用我哋成個人嘅組織去破壞人哋組織咧，咁我哋個效果就好高嘅，得唔得？好啦，就係咁啦。我補充少少啦，記唔記得阿 Paul 咧俾個考驗我哋14腳啊嘛？如果大家記得翻嗰套片去出個波嘅時候，我哋唔一定呢個方，其實未喺後防，大家咁一路傳對有機會先上去。而家只不過咧將佢咧，即係咧戰術化佢，即係話咧嗰啲企位咧係有部署嘅，唔係話自然嘅，或者要翻去舊嗰個方法嘅。而家有新嘅部署呢啲企位，同埋咧一去到中間時候咧，嗰2-3個人咧係刻意要做一個邊咩傳波打穿，或者係邊路咧突破。係將佢即係喺戰術化咗，係製造嗰個機會，唔係話偶然性存在。突然間有個嗰個位，而家我哋係製造。咁或者翻頭先阿杯講啦，就話 PI、ID、SI， 記唔記得3個嘅意思啊？呢個可以講3個意思嘅，一人講一個啊。PI 係咩意思啊？我多次睇下周。冇錯啊 ，PI 就係支持，即係咧你攞，即係你未控波之前。嗰時候，你諗下你自己要做乜嘢，走咩位置，唔會話企喺度咁樣嘅。即係應該你見到阿鋪大哥，咁你自己好啦。ID 咧 ，ID 係咩啊？第二個唔夠啊，第二個 ID 好嘅。個波你要傳波、射波、打波要控波嗰個 ID 係即係控緊波嗰個係咧係要咩？要係叫做咩啊？對
對詞啊，中文唔知叫咩，反正我哋就係用緊波嗰個階段，其實要做 ID。你嗱 ID 嗰個控波咧，你要面對咧就有個人頂住你，或者想搶你個波㗎。咁嗰時候 ID 呢個就第二個狀態啦，就係你係控波嘅，嗰個危險範圍裏邊嘅，係嘛？好啦，咁如果你見到有個人支援你喺個10波中入嚟，咁你覺得好舒服嘅傳俾佢，傳到呢度啦。咁你跟住變咗咩啊？變咗 SI 啊，就係之後啦。你傳咗波之後，你嘅狀態就係 SI 啊，你俾咗波啊，咁啊，交咗你啊，搞掂，咁啊可以企喺度話收工，唔係，咁都要諗下你自己係點樣啊？嗱，有可能嗰人即刻逼佢嘅時候咧，阿巴你可能即刻回傳俾你嘅喎，或者嘅時候咧，你雖然傳咗啫，得住呢條友仲喺度嘅喎，你驚阿巴你俾人點住，你咪即刻可能褪翻嗰個位，幫佢咩時候你要 support 翻佢。或者係 first man 嘅時候咧，其實你俾咗佢嘅時候，已經向呢邊走啦。咁佢呢時候咧就打穿咧，就你就去上咗去咯。嗱，佢哋3個狀態，即係話要咁大家翻去睇翻屋數裏邊啦，就都係寫中文㗎，唔係寫 B.I.，I.D. 係曬，但係有話控球前、控球同埋傳球後，佢只係先單中文嘅啫。就係喺頭先嘅戰術裏邊要用到呢3樣嘢嘅概念嘅，咁即係話咧，而全隊咧個人喺唔同狀態，一定喺3個狀態裏邊嗰個。咁除非嗰個喺前方最遠嗰個啦，但係嗰個都要嘅，即係諗住嗰個人點樣傳俾你㗎嘛。如果唔係你企喺嗰邊，佢喺嗰邊上咁，即都唔啱㗎。咁你即刻要修正你自己嘅位置去傳波啊嘛。OK， 咁啊，今日多謝。得閒嘅嘛，而家去飲茶啊，太興。太興喺邊度嚟㗎？太興啊喺商場裏邊啊。商場裏邊。係商場裏邊，嗰間酒樓向前行幾個鋪位，向前。幾咁嘅？呢個。喂。阿 B 嘅車係咩車嚟㗎？Benz 啊？ Benz。介意俾咗咩費你